好，嚟多次，圈住個外幣定本幣同埋係咩貨？主要係 OK， 所以應該係圈住呢個咩貨？外國貨，外幣係啦，外國貨以外幣計算，價格點樣？價格點樣？不變定變？係啦，不變，即係個歐洲車嗰個例子啦，都係12,000歐羅係咪啊？不變，好啦，咁你自己記住咯喎，外國貨對外幣就係價錢係不變嘅，記住呢樣嘢啦，得唔得 ？OK， 好，不變，然後因為係進口上跌，點解？原因？點樣話？係啦，其他因素嚟嘅，匯率係其他因素嚟嘅，所以咧香港人買歐洲車相對係貴咗，所以需求就跌。OK， 其他因素嚟，匯率因素嚟嘅，需求跌。OK， 好，咁所以咧需求跌啦。好，總值 P 乘 Q 嚟嘅。P 係不變 ，Q 係跌係咪？所以總值就會跌，一定跌㗎啦，就係咁啦，係啦 ，OK， 好，跟住隔離啦，我哋又係睇啦外國貨，不過今次係對乜嘢？好，阿子豪要揾個同學出嚟，係啦，好，今次圈住咩字？係啦，本幣，即係本幣啊，本國啦。好啦，咁你咧就要咁樣比較咯喎。用本國貨幣去計算外國貨，唔同嘅嘢嚟嘅，唔同地方嘅嘢，外國同埋本國，所以價錢一定變㗎啦，價錢一定變㗎啦，得唔得？好，咁你就要諗啦，進一步諗啦。咦，外幣升值，咁即係外國貨係平咗定貴咗？貴咗，好啦，咁所以咧，你記住咯喎，外幣升值，即係好啦，呢度咧你要寫低呢啲嘢㗎，幫大家諗嘢嘅，因為到時候咧，成句句子咧有唔同嘅嘢喐緊咧，你就要逐個 step 去諗 ，OK？ 好啦，外幣升值即係外國貨貴咗，咁樣啦，得唔得啊？咁你就好知道個進口價格要點啊？進口價格咪上升咯，係咪？好，啱喎，啱喎，出嚟。好，咁跟住進口量會點啊？係啦，會跌啦。好，總值咧，係啦，唔確定啦，因為個 P 係升，個 Q 係跌，所以係不確定。視乎咧需求彈性啦。咁啊，需求彈性嗰啲解釋咧，咁就係之前上邊嗰啲啦。O 唔 OK？OK， 好，咁我想問啊，呢幅圖係點嘅？呢幅圖係點嘅？好，咁啊出嚟又揾個同學啦。張俊 ，OK， 好，呢幅圖係點嘅？咩嘢下降，咩嘢減少？點樣話？講一次先。佢應該同上面呢幅係啦，冇錯係上面個幅圖咯。因為外國貨嚟嘅，外幣嚟嘅，所以唔會喐價格嘅，係其他因素嚟嘅，一定要喐需求㗎啦。就係上面個幅圖，得唔得？好，咁我喺呢度寫翻啦。圖1。我識分咯喎，係咪啊？好，咁隔離嗰個啦，隔離嗰個價格喐唔喐啊？喐咗㗎嘛，咁所以咪成條商股線喐啊？
係咪成呢個需求線喐啊？係咪啊？阿永兒唔係咯，價格嚟噶嘛，價格因素嚟噶嘛，咁即係邊幅圖啊？畫呢個1、2、3個咯，即係尋日叫大家畫嗰3幅咯。好啦，咁你就係呢 part 啦，圖2嚟嘅。上次喺微博畫嗰啲圖2嚟嘅，明唔明白？得唔得？係價格喐。咁即係幾時係價格喐啊？幾時係沿住需求曲線喐啊？幾時係成條喐啊？好，有冇 summary？ 幾時係咁啊？幾時係圖1啊？幾時係頭先嗰個圖2啊？即係喐呢啲嗰啲啊？幾時啊？有咩結論？冇錯啦，睇佢用咩計算。好，用乜嘢計算係呢一幅？用乜嘢計算係用需求喐？用乜嘢計算？睇下係咩貨？睇咩貨？外國貨以外幣計，外國貨以外幣計，兩個都係外國，就係用需求喐。咁需求幾時喐去左喐去右咧？就睇下個外幣升值定貶值，明唔明啊？你等陣做多啲題目你知啊。總之你明咗幾時係需求喐啦，幾時係沿住喐啦，你識得分先。好啦，需求喐嘅原因係因為外國貨碰外幣計算，得唔得？知唔知我講乜嘢？清唔清楚？知唔知啲 tips 嚟㗎？呢啲係思考步驟嚟嘅呢啲，明唔明個思考步驟啊？好啦，咁跟住咧，幾時係沿住喐？文靜，幾時係沿住喐？唔係成條需求曲線喐，乜嘢碰乜嘢？外國貨以咩計算？係啦，以本幣計算。兩個唔同地方嘅嘢碰埋一齊，就係關需求量事，關價格事。識唔識分啊？識分啊！係啦，啲題目你就要識搞啦。OK， 好，搞掂。好啦，咁跟住咧，然後咧，我哋咧就睇咧第12版啦。第12版，好啦 ，A part 應該難唔到大家㗎啦，因為我哋上次做咗好多練習啦。OK， 好，嗱嚟啦喎。咁我哋睇下啦，點樣審題咧？佢話咧就係歐元匯率嘅變動啦，係咪？歐羅對港幣 ，OK。好啦，假設在上述期間，香港進口的歐洲汽車的價格以歐元嚟計算是沒有改變的。好，呢句即係咩意思？好，呢句即係咩意思？係子龍，呢句即係咩意思？呢句啫，我哋就知呢句先，呢句先。價值、價值、價值、價格、價值定價格？價格咩車啊？歐洲車貨物，歐洲嘅貨物，歐羅計算係價格，一定唔變㗎啦。如果歐洲嘅貨以歐元計算，一定個價格係唔變㗎啦，得唔得？歐洲碰歐洲啊嘛。歐洲貨以歐羅計算個價錢唔變㗎啦，得唔得？以歐羅計算啊，呢個記住係得啊，係咪啊？明唔明啊？好啦，咁跟住第一題問你啦，解釋上表所示匯率的變動會怎樣影響以港元計算香港進口的歐洲汽車的價格？好，圈住乜嘢？好，阿志康圈住乜嘢？係啦，以港元計算咩貨嚟㗎？係啦，冇錯啦，歐洲車嚟嘅，同唔同地方嘅嘢啊？唔同地方嘅嘢，所以個價格一定會變，價格一定會變。好啦，價格點樣變呢？好啦，睇下點樣先，睇下點樣先。好啦，價格一定會變㗎啦。好啦，咁我哋就寫低啦。嗱，照抄呢句，照抄呢句，以港元計的，照抄嘅啫。香港
進口的歐洲車。價格會乜乜因乜乜。好，嗱睇下咯喎。好啦，頭先我哋就睇到啦。好，個匯率嗰度有咩結論？好，阿子康有咩結論？個匯率有咩嘢結論？冇錯啦 ，very good， 好準確。歐元對港元一定有5個字啊，唔好淨係歐元升值，唔得嘅。好啦，歐元對港元升值。好，呢個第一個步驟，好啦，搞掂。跟住然後就諗啦。第二個步驟諗啦，歐羅升值，歐洲貨點樣？歐洲貨點啊？價格，歐洲貨價格不變，而家以港元計喎。係啦，冇錯啦。好啦，因為個題目問緊你港元㗎嘛，係咪？問緊你港元㗎嘛，好啦。咁呢個當然係以港元計算啦。歐羅升值，歐洲貨以港元貴咗，得唔得？所以呢度寫咩啊？上升。好啦，2分拎晒，明唔明白？嗱，完整啊，完整答得完整，唔好偷雞，係啦，唔好偷工減料啊！大家嗰個國際貿易啊，有偷工減料嘅成分啊，大家我已經改完啦，係啦，我已經改完有偷工減料啊嚇 ，OK， 好啦，因為咧有同學咧都係冇寫到咧咩國生產乜乜嘅機會成本都係唔寫，係啦會扣分嘅，係啦扣咗㗎啦已經，係啦扣咗㗎啦，你應該有寫嘅，OK 好，得啦我係咪啊？好，跟住幅圖點樣畫？好啦，咁問乜嘢啊？睇下先，圈住咩關鍵字？好，關鍵字，好啦，榮芝，關鍵字，港元計算，係啦，歐洲汽車，咁即係話你知道係港元，歐洲汽車，跟住咧再圈住咩關鍵字？總支出增加，好，咩叫總支出？公式 ，very good， 總支出即係總值，即係 P 乘 Q。好，括住佢先。總支出上升，好啦，我哋做少少研究先，分析先。好啦，頭先講價格係咪點啊？價格升啊嘛，係咪啊？價格升個 Q 會點㗎？價格升 Q 會點㗎？跌，係啦，呢個需求量嚟嘅。咁而家咧就話俾你知咧，就係升嘅，成個總支出升嘅，咁即係邊個喐得勁啲 ？P 喐得勁啲，咁你咪可以做到分析啊？成件事做到分析㗎咯喎，嗱，有冇跟住我呢步驟寫？思考步驟，唔好甩喎，係啦。如果唔係咧，你就打晒棘㗎咯，答問題嘅時候錯晒㗎喎呢步驟。OK， 好啦。咁我哋咧就寫咗啲文字先啦，好唔好？好，點寫？其實呢度已經寫晒俾你㗎啦。好啦，咁點寫咧？好，加熱。需求彈性，好嗱，其實咧我哋呢度咧講完咧嗱呢度寫咗俾你啦，係咪？好。歐洲車，咩啊？歐洲車呢度連接住呢度嘅歐洲車的咩啊？需求量會點啊？係啦，冇錯啦，下一個。由於需求彈性係點？
需要彈性點啊？高定低啊？低係啦，因為 Q 喐得少啲，就叫低需求彈性，記唔記得？係啦，低。咁好啦，就要解釋嗰啲啦，咩百分比嗰啲嘢啦。好，阿嘉怡，啲百分比點講？好啦，用中文係啦，價格上升 ，very good， 百分比大於需求量係啦，需求量價格影響需求量嘅，大於需求量 ，very good， 係啦，就係咁啦。所以咧，你識咗呢啲分析咧，你就照放心寫翻晒文字就得啦。好，咁有時呢度都有一分嘅，唔好漏咗佢，得唔得？好，幅圖點樣畫咧？幅圖點樣畫咧 ？OK， 好，希源，幅圖點畫？好，不如你畫。你，我見你想畫㗎啦。好，可以畫喺位畫。好啦，嗱，記住個 Y 軸咧係要寫嘢嘅，以咩計嘅？以乜嘢價格計嘅？係啦，以咩元計嘅？哦，你撳翻支筆嗰度得㗎啦，你撳翻去支筆寫嗰支筆就得㗎。係咪啊 ？OK。Y 軸嗰度寫多少少嘢。你好，你同我守望相助。義康同學真係我真係好中意義康同學。特別係中六嘅同學，好凍啊！出嚟啦，熄咗佢咯，熄咗佢，唔好凍親，知唔知？好關鍵㗎，過埋下個禮拜你就 UT 啦，得唔得啊？OK， 好，唔該晒，睇得到嘅，睇得到嘅，好啦，咁我哋睇翻先，係啦，呢度係 P 嚟嘅。係啦，呢度 P 嚟嘅，好啱嘅。呢度得意喎，我覺得10年之後可能好值錢喎啲字，係咪？偉大嘅書法家，偉大嘅書法家，得意喎啲字，希元字體，好得意喎，係咪？希元字體，希元字體，哦，幫我用希元字體寫李慧芬老師唔該，祝我身體健康，係啦，好嘢好，好啦，跟住咧。呢個 P 個咧就以本幣計算，係啦，冇錯啦，啱啦。嗱，想問下，嗱呢度咧要連住嘅，直啲啊啲線。
OK 我直啲 OK 我啲線係咪啊？要直啲嘅，係啦，一掂到先落嚟嘅條線，係啦。好明唔明顯啊個面積？都 OK 都 OK， 係啦。咁就好明顯呢個要大啲嘅，呢一部分要大啲嘅，自己要 check， 因為咧呢一部分咧係代表緊咧價格上升百分比係大啲嘅意思，係咪啊？好啦，跟住然後咧呢個面積咧就係代表緊咧需求量下降百分比咧係細啲，所以你自己要 check 翻嘅 ，check 嘅 ，O 唔 OK？ 好，咁啊啱啦，啱晒，就係咁。非常之好，俾啲掌聲先。好啦，好，阿希你之後第3部分你想邊個答啊？我揀啊！哇，真係手掌又係肉，手心又係肉，點揀得落啊？係咪先？好啦，唱謙嗰陣。OK， 好啦，嗱咁咧就解釋上表所示匯率的變動會怎樣影響以歐元計算香港進口嘅歐洲汽車。好。嗱，你逢親咧做親咧呢個匯率嘅題目咧，一定咧就要圈住係乜嘢嘅幣值計算。好，圈住啊，蔡英圈住歐元。好啦，再圈住係咩貨？咩貨？咩貨啊？歐洲香港進口歐洲車即係歐洲貨。啊！呢啲咩即嗰啲係形容詞嚟嘅啫，真正嘅主角係歐洲汽車。好啦，咁你就咁樣睇啦，歐，唔係狗叫啊嚇，係歐。OK， 好啊，嗱，好啦，歐咧，咁即係咧代表緊咧就個價格喐唔喐嘅，價格喐唔喐嘅？歐啊嘛，喐唔喐啊？唔喐，係啦，好，嗰個 P 乘 Q。得唔得？價格唔喐嘅，好。咁而家咧，歐羅就係貴咗啊嘛。咁啲香港人買多啲歐洲車定買少啲啊？少啲，所以係關咩事？關咩事？需求嘅係關需求事嘅。嗱，自己寫低需求事，關需求事。好啦，但係你要留意啊，個 P 係唔喐㗎。個 Q 咧？個 Q 咧？跌，成個總值咧都跌，得唔得？咁我答完㗎啦。關唔關彈性事啊？關唔關需求彈性事啊？唔關，點解啊？個價格都歐洲車以歐羅計算嘅價格都冇變過，係啊，關需求是其他因素嚟嘅，匯率嘅因素嚟嘅。聽唔聽明？聽得明？好啦，咁點答啊？好，阿卓英係啦，卓英點答？係啦，冇錯啦。好，先寫以歐元計的。好，好啦，都要寫多句嘅，而因。我哋都要補充翻呢度。好，寫咩呢度？需求咩啊？咁我錯咗啦。歐啊嘛，歐個價錢冇變過㗎，係需求因素嚟㗎，係咪啊？嗱呢度咧，其實點解要加呢一句咧？代表緊咧，啲人都覺得香港人覺得歐洲車係貴咗嘅意思啫，唔係特登逼大家嘅。係咪需求啊？係需求嚟㗎喎，得唔得 ？OK，
需求嚟嘅呢個，因為歐洲車以歐羅計算嚟嘅，我哋個主角係明唔明？所以咧，真正係呢個喺呢度。而括住嗰句咧，其實係代表緊咧，因為香港人覺得歐洲車貴咗咁解啫，得唔得？明唔明講乜？明唔明 ？OK， 好啦，咁跟住交易量點啊？呢個交易量我就唔係需求量嚟喎，交易量點啊？係啦，下講啦。咁最後咧，最後嗰句啦，係啦，冇錯啦。其實你應該抄埋呢一句嘅。大家抄埋呢句嘅，完整啊嘛，熱唔熱啊？你哋覺唔覺啊？好似有少少焗喎。係咯，冇開咩我哋？我頭先熄咗喎，係咪嗰啲？佢熄咗最通風。哦，邊個佢啊？個啦，個會冇個人出去嘅。佢收埋咗。誒，冚埋咗。嚟，好。揀一個啊！阿文迪唔該，文迪，揀一揀。好似焗，我都覺得有啲焗。明明想你同我 calm down 㗎嘛，點解會焗嘅咧？我係咯。上期有一班就話好熱啫，即係興啊嘛，個人係咪？係咪啊？興啊，係啊，講笑啫。啲健康同學都算乖嘅。記住歐洲車啊！總值下一個 ，OK， 好，咁啊完啦。好啦，咁雖然佢就冇叫你畫圖啊，梗係畫埋個圖嗰啲啦，係咪？好啦，有冇同學即刻識畫啊？好啦，慢慢寫我先。哦，阿 Cherry 你又可以諗下揾邊個畫啊？有我揀啊！榮振啦，榮振揞住個嘴，係啦。OK， 好。榮振識㗎。係畫第一句嗰個。畫呢題咯。畫呢題。係啦，我俾你。好。thank you。好啦，同學都自己畫，自己諗一諗，喐乜嘢？歐洲車歐羅，歐洲車歐羅，一定就唔會喐個價格同埋個需求量㗎啦，係一定唔會喐㗎啦，唔會沿住喐意思啫係嘛？我喺邊啊？係啊，你揾個位啊，你有位啊得㗎，我喺隔離得唔得啊 ？OK。係啦，擘大佢你自然有位㗎，係啦。畫細啲一幅圖㗎咋。好，大家都諗喎，唔使望住阿榮振話過，你自己諗咯，自己諗一諗先咯。好，記住嗰啲總支出啊、總值嗰啲咧，一定要有咧。正好或者負好嘅嘢嘅，係啦，正好或者負好嘅，係啦，同埋有個方向係跌咗定升咗咁樣。OK， 好。
OK， 好，睇一睇先。好，唔該晒。好啦，好。好啦，咁啊呢個符號啦，需求跌嘅，需求跌有符號嚇 ，OK。好啦，咁呢啲咧，好嗱，畫盡啲，畫盡啲 ，OK。好啦，嗱呢度可以直接咁都得嘅，咁就得㗎啦。如果你咁樣寫嘅話，其實呢度唔使寫都得，係可以慳翻啲我哋。好，嗱啲同學咧答問題嘅時候咧，唔好寫好多嘢。即係應該要寫嘅嘢要寫咯，係啦，唔應該寫嗰啲可以唔使寫，唔好浪費時間。譬如我叫大家咧寫嗰啲咩機會成本啲一定要寫，有啲唔使寫就唔好寫啦，因為有少少浪費時間，搞到大家第三題做唔到啊。係啊，其實係咪啊？唔夠時間做啊，變咗，明唔明啊 ？OK， 好啦，咁跟住我哋睇 B part 啦，好，畫得好好啊，非常之好。嗱，同埋呢個以歐元計算嘅 ，OK，very good。好，跟住然後 B part 啦，計一計咯喎。陳先生喺05年12月1號咧就買咗咧1萬蚊歐元嘅，係啦。咁其實咧買賣外幣都可以咧有差價賺到嘅噃，係咪都係一個投資嚟嘅？原來係咪啊？好啦，咁啊並於咧06年1月18號咧就全數咧賣翻個歐羅出去 ，OK。好啦，咁啊兩宗交易咧都喺商業銀行嗰度進行啦。咁佢就問你啦，以港元計，咁啊陳先生咧賺錢啦，定係咧蝕錢？咁蝕幾多咧？定賺幾多咧？好，我哋答咗呢度先。呢個第一 part 嚟嘅。好，賺定蝕？好啦，我哋睇一睇先。購買歐羅喎，佢用咗幾多錢去買歐羅啊？1蚊歐羅就等於9.07港幣，咁佢買咗1萬蚊歐羅，咁即係用咗幾多錢港幣？乘翻1萬咯，係啦，冇錯啦。咁然後佢賣翻1萬蚊歐羅出去，咁啊賺翻9.37乘以1萬係咪？咁即係條公式點計啊？好啦，好，嗰啲阿美琪。乘9點幾多啊？一條式啦，一條式。係啦，冇錯啦。咩嚟嘅呢個係？呢個係港元嚟㗎，係咪啊？係啦，係港元嚟嘅。賺定蝕啊？蝕咗啊？蝕咗？賺咗。佢用翻9.37去賣翻出去喎，佢每1蚊歐羅係賺到呢一個喎，係咪啊？呢個係成本價嚟㗎，其實歐羅嘅買歐羅成本價嚟㗎，呢個係賣出價嚟㗎，係咪啊？明唔明啊？明唔明？賣出價嚟㗎 ，OK 我等於幾多啊？3000蚊港幣係咪？要寫個港元喎。好啦，咁係賺啊係咪？賺取。OK， 好啦，但係未答完㗎嚇，仲有第二 part。呢個賺同埋蝕是否計落去 GDP？ 計唔計？計唔計 GDP 係咩條件㗎？咩生產？咁係咪本地生產嚟呢個？好似唔係啊！榮振好肯定，榮振今次唔係啩咁樣啊？係啦，好肯定，好搖頭嘆息啊！對於話係嘅同學，好搖頭嘆息。OK， 好啦，唔係嘅，唔應該計嘅，因為咧係咪計 GDP 咧係睇下係咪涉及生產，有冇生產活動啊？投機嚟㗎嘛呢個，冇生產活動㗎。係啦 ，OK， 好，所以答埋啦，否
計入 GDP， 因乜嘢啊？因乜嘢啊？不涉及生產咯，這不涉及生產。買賣股票都唔計啊嘛，買賣股票都唔計㗎。OK。好啦，嗱佢上面一嗰個咧係話賺嗰個動作啊嘛，賺獲或者損失嘛。咁但係佢話以上交易會否導致 GDP 增加？咦，佢個交易喺邊度進行先？邊度進行㗎？喺邊度買賣歐羅港元㗎？喺邊度啊？銀行啊嘛。咁上面嘅交易會唔會導致 GDP 增加咧？會，點解啊？工資嗰啲俾員工處理，好啦，咁我哋即係話會因員工處理手續費。好，我哋 pro 少少，因為銀行有提供服務，係啦，冇錯啦。OK， 好，會係啦，要達到啲經濟嘅詞啊。明唔明有分別㗎？上面嗰個係純粹講話賺錢同蝕錢計唔計 GDP， 下面嗰個係話個交易邊個幫你進行交易就係銀行啊嘛，得唔得？好，明唔明白？得啦，係咪啊？清楚？好，有冇同學好眼瞓？係可以飲啖水，係咪啊 ？OK， 好，得啦，明喎，係咪啊？明嘅話咧，咁我哋咧就睇埋後邊啦。其實同一個道理嘅啫，啲嘢。好，你明啲準則就得㗎啦。好啦，呢度咯喎，好，跟住乜嘢？睇啦喎，外幣升值對出口的影響。好。張俊，圈住咩字？係外幣升值。好，跟住咧，出口，好，出口。出口係咩貨？我哋出口喎，佢想講我哋出口，即係本地貨啦，本地貨啦。OK， 好，寫低本地貨。本地貨品。好，好啦，嗱呢個就咁樣了解啦。咁喺呢度咧，你就理解啦。好，外幣升值點樣理解？即刻諗到啦，就係睇下佢想講咩，所以你都諗定先啦。外國貨貴定平？如果外幣升值，貴。以咩計啊？阿卓英以咩計啊？外國貨櫃係以咩計啊？以本地個貨幣計啊嘛，係咪？我而家所謂嘅外國貨櫃係唔會係以翻外幣計㗎，得唔得？好，咁外幣升值咧，其實咧你從兩個角度去諗嘢啦。外國貨櫃，第二個角度本地貨點樣？平咗啦，冇錯啦，平。好，咁今次咧，佢原來係講出口喎，咁即係其實佢想你答外國貨定本地貨咧？係咪本地啊？咁啊，係啦，其實佢係想問你呢樣嘢，咁咪兩個角度去諗嘢咯。OK，睇下邊個啱使啦，到時得唔得 ？OK， 好，咁啊嚟咯喎，當外幣升值時，即本國貨幣貶值，係啦，相對嘅啫。好，貶值。外地嘅買家需要近咩嘅外幣去買我哋嘅本幣？係啦，少啲，冇錯啦，因為人哋個貨幣強啊嘛，咁啊用少咗外幣去買我哋個貨幣啦。OK， 好，咁啊藉以換取出口貨品啦。換言之，好啦，今次啦，
出口貨品外國價格。好啦，睇一睇啊，圈住佢啊，貨品圈住，貨品圈住，呢個係咩嚟㗎？咩貨品嚟㗎？阿文靜，呢個係咩貨品嚟㗎？出口物品係啦，出口物品係出口物品嚟，啱嘅。好啦，係本地定外地嘅？係啦，本地嘅係啦，本地貨。咁你又識分啦，本地貨以咩價格啊？今次外國價格咯，係咪外國碰外國啊？定係本地碰本地啊？咁即係價格一定會點㗎？價格一定變，價格一定變先。你即刻諗變先，點樣變就睇呢度啦，就睇呢個點樣變係睇個外幣升值定貶值。明唔明講乜？係啦，你諗你要識得咁樣去到逐步諗嘢，咁你又唔會錯㗎啦，基本上嚇。OK， 好，頭先講啦，外幣升值，本地貨點啊？平定貴啊？係啦，冇錯啦。好，即係指緊呢個外幣升值，本地貨幣，我哋咪一早已經兩手準備寫定咗啦。咁你呢度照抄啦，會咩啊？嚇？下降係嘛？下降係嘛？唔好嚇我啊！平啫上升。OK 好，得啊嗬？係咪啊？係咪咁樣推論啊？知唔知咁樣推論啊？唔好錯啊！好啦，跌啦喎，好。咁跟住啦 ，OK 啦喎，跌啦喎。咁所以起碼咧，你已經知道咧呢個窿咧一定唔會填不變先啦。係啦。咁啊，三個可能已經eliminate咗另一個可能啦，咁剩翻嗰兩個可能，你就要跟呢個啦，跟呢度。OK， 好啦，咁跟住咧，然後例如啦，以港元計嘅香港玩具價格，好啦，嗱港元啦，係咪香港玩具啊？個價格變唔變㗎？嗱呢個價格都係一定唔變㗎啦，因為香港對香港啊嘛，香啊又係，唔係歐，總之香，總之係香港對香港都係唔變嘅價格，就係咁樣分咯。你就會好容易做嘅呢啲題目係嘛？好亂㗎嘛，有時個方向。好，咁跟住就叫你咧計一計咯喎。而家咧1歐羅咧，好啦，好阿張想飲水，係啦 ，OK 好，見攰飲水，係啦，唔係見字飲水，見攰飲水，係啦。咁啊1歐羅等於10港元，咁即係話香港玩具係幾多錢歐羅？自己計一計先啦，而家。計一計先，俾你計一計先。歐羅等於10蚊港幣，玩具係100蚊港元嘅，咁即係歐羅係幾多錢咧？咁如果升到去1歐羅等於12港幣嘅時候又點咧？好，夠未？好啊，阿寶婷，係啦，幾多錢啊？10蚊乜嘢啊？係啦，10蚊歐元。好啦，咁跟住下邊嗰個咧，8.33 very good， 平咗嘅一定係啊？有冇同學唔識計？識計係咪？有冇同學唔識計舉手？舉手，舉手。好冇？好啦，咁呢度咪講咗咯。所以個結論就係呢度啦，我係咩？本地貨即係個玩具，香港玩具以歐元計價格未跌咗咯，係咪？睇唔睇到啊？啱啦，符合。好，跟住啦，當外幣升值嘅時候，根據相對理論，由於外地買家付出嘅價格好，海婷。係啦，冇錯啦。好，下跌。
價格跌啦，價格就配需求量，需求量升，唔使驚，話晒都係師姐嚟嘅。而家中四學緊呢樣喎，係啦，我調咗今年調咗個次序教需求先，係啦 OK 好，價格影響需求量 OK 好，幅圖點畫咧？咦？呢個畫咩物品啊？畫咩物品啊？文迪？係啊，本地貨即係香港玩具嚟嘅呢個係啊，香港玩具嚟，本地貨嚟，香港玩具。香港玩具，好啦，香港玩具以外幣計喎，係咪啊？咁所以喐唔喐需求啊嗱？喐唔喐需求啊？喐需求，好啦，咁啊，只要你要講啦。喐唔喐需求啊？喐唔喐需求啊？喐需求，喐需求。好啦，原來大家頭先我講勾係大家喺度笑嘅啫，原來係唔明我講咩嘅，即係以為我真係有隻狗啊嘛，有隻狗收埋咗喺樓下啊嘛，係咯，明唔明勾㗎大家？歐詠然，明唔明㗎？你講我個口號勾有啲咩意思啊？勾，你講港元都得㗎，港元港貨都得。本地貨同埋本地價格嘅話，就會需求跌。需求喐先啦，需求喐先，唔一定跌嘅，睇下你升定貶值嘅啫。好，嗱嚟啦，好開始啦。總之，我想講 A 貨添，即係 A 國貨啊，即係 A 貨，A 國貨對 A 國貨幣同一個國家嘢，即係譬如歐洲貨歐羅嘅話，拼埋一齊就係喐需求。係啦，但係呢一度係外國貨幣，香港貨唔同地方嘅嘢啊嘛，所以唔係喐需求㗎，係喐乜嘢啊？係沿住需求線喐，唔係喐需求啊，係沿住需求線喐嘛，係咪啊？唔識講啊？OK，好啦，咁啊點樣畫啊？呢幅圖好啦，嗱大家諗一諗啦。好，睇下先，仲有邊個同學未答過問題啊？好似個個都答過，係咪？喂，真係咪個個答過問題啦已經？子彤你答過咩？答過，即係個個答過啦，咁重新再嚟咯，重新再嚟。有，子彤好似有答啊。你唔記得子彤答咗啊？忘記咗啊！唔係你其實你唔係忘記啊，你想阿子彤再答，你好中意睇到阿子彤答問題嗰個靚仔樣，係啦，好 OK， 子彤咁答 OK。點解整個靚仔樣俾我？OK 好，傳俾阿子彤先。OK 好，阿榮唔使唔開心，係啦，我當然都想見到靚女樣。好啦，呢幅 OK 好嚟啦。好，外幣對香港貨。好，呢度未特別講啲需求彈性嘅，未特別講需求彈性嘅，係啦。好，咁我哋嗰個UT 咧，淨係考匯率啫，呢個筆記唔考國際收支平衡住 ，OK，淨係考匯率啫，咁所以我哋差唔多完啦。
今次好似價格跌喎，係咪啊？今次價格跌喎，係咪價格跌啊？今次？好凍啊？係咪啊？好凍啊出嚟！等陣周會做咩你哋？係咪聽啲升學講座？OK， 好，哇！即刻擰一擰轉，個幅圖好似紫龍咁靚仔啊！係啊，頭先咧又踩又剩咧，好似咧阿紫龍頭先掂晒膠布咁個樣。係啊，幾好，唔該晒。OK， 好 ，very good。好啦，咁我望望先，嗱睇清楚，其實呢個話價格跌嘅，所以係價格跌啦，係咪？價格跌，好啦。咁啊，記住啦，呢一課咧嘅題目係總值或者總支出咧，一定有正負號嘅，唔好漏咗啦。OK， 好啱㗎啦。跟住第二部分，睇下先，呢個係第二部分嚟嘅。好，以外幣計算的出口總值。以外幣計算的出口總值，好啦，咁啊根據呢度嘅啫，其實係 OK。好，外幣計算，出口係咩話？本地貨。本地貨，咁所以你一定知個價格會點啊？價格會點啊？係啦，一定會變先啦。點樣變就頭先我哋嗰個嘅講法，嗱你即刻要咧好熟㗎啦，慢慢操練得熟啦。外幣升值即係外國貨點啊？外國貨點啊？貴定平啊？貴。本地貨咧？平，即刻要識得咁諗先。咁而今次咧，佢應該係要問你本地貨定外國貨先。係啦，冇錯啦，出口係本地貨啊嘛，所以應該係呢個嘅，要諗呢個。本地貨平啊 ，OK？ 好嚟啦，但係又唔使 EX 啦，全部變翻晒 ED 得㗎啦 ，ED。好，亦都唔使。需求量啊，全部變翻晒唔使出口量啊，全部變翻晒需求量就得㗎啦。好，咁頭先講咗啦，本地貨平啊嘛，本地貨平會導致本地貨嘅需求量點啊？會點啊？阿子豪，唔使咁快小於住。需求量先啦，升定跌？升，呢個係大過1嚟嘅，咁即係邊個要得勁啲？需求量要得勁啲定係價格要得勁啲？好。咦？我好似提咗第3次喎已經。係啊，點解我提咩啊？我想問阿文迪提一提阿子豪。唔使睇本地貨㗎，你本地貨睇完㗎啦已經。我哋而家睇彈性啊！我話如果需求彈性高嘅話，係 P U 得勁啲定 Q U 得勁啲㗎？Q U 得勁啲㗎嘛，呢個得勁啲咯。係啦，得唔得 ？OK， 好啦，咁所以需求量上升百分比變會咩於啊？咩於啊？子豪？嚇？小於？小於？係啊 ，OK 好，你坐喺度啊，係啊，我搭你膊頭啊，子豪乖咁樣啊 ，OK 好，大於，冇錯，呢個需求量喐得勁啲咯，喐得勁啲啊嘛 ，OK 好啦，咁如果大啲，喐得勁啲嘅話，咁即係話呢個係得益嚟嘅，升係得益嚟㗎嘛，跌係咩嚟㗎？損失嚟㗎嘛，係咪啊？即係呢個係加號嚟嘅，呢個係減號嚟嘅，咁所以最後出口總收會點啊？升定跌？之後升，好
啱。繼續，阿子豪。好啦 ，ED 細過一 ，P 係會點啊？嚇？升？唔好嚇我你，係啦。好啦，呢度跟翻呢度㗎，跟翻呢度㗎，本地貨平啊。係咯。P 跌 QD 咧，升係啦，冇錯啦。咁而家係需求彈性細過一啊嘛，邊度得勁啲啊？係啊，冇錯啦，啱啦。P 喐得勁啲跌啊嘛，呢個係正好定負好嚟㗎？係啦，下邊嗰個咧正好嚟嘅。好啦，呢個就係咩？係啊，冇錯啦，啱啦，小於啦。咁出口總值會點啊？係咯，就係咁咯，明唔明啊？知唔知講乜嘢？明講乜？得我嘛 ？OK， 唔舒服你。OK， 好啦，最後啦 ，ED 等於1。好，咁呢個寫咩啊？等於呢個咧？不變。得好係咪啊？好，呢三幅圖識唔識畫啊？好啦，畫埋三幅圖啦 A、B、C， 好，翻屋企畫咗佢。好，好，明唔明？明唔明啊？得唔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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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得。點啊？子龍有嘢問我，係淨係問希元嘅啫，即係淨係希元幫到你啫呢個問題。咁關唔關經濟科事㗎？關嘅，我幫唔到你啊。OK， 好啦。咁跟住咧，然後咧就第3點，希元靠你啦。係啦，好。好啦，第三啦。咁咧，好啦，睇一睇先，圈住咩字？圈住咩字 ？OK， 好，阿榮子。係啦，本個貨幣，跟住再圈住出口準值。好，出口係咩嚟㗎？出口係咩嚟㗎？本地貨定外國貨啊？係啦，本地貨嚟嘅。本地貨嚟嘅 ，OK。好，總值係咩嚟㗎 ？P 乘 Q，very good， 哇，真係好有進步。好啦，本啊，今次係本。今次係本點啊？本嘅話，咁個價格喐唔喐啊？喐唔喐啊？唔喐。咁即係喐咩啊？喐需求定係沿住新股線喐？喐需求 ，OK 好，喐需求點喐？我哋諗一諗先。好啦，諗一諗啦。好，咁我想問下啦，咦頭先係咩幣升值話？歐羅升值喎，頭先歐羅升值 ，OK 好，即係外幣升值。繼續，外幣升值，好啦，外幣升值嘅意思即係咩？誒有兩個導向諗㗎嘛，睇下大家跟唔跟到先。有兩個導向諗嘅，外幣升值即係咩意思？外國貨點啊？外國貨貴，本地貨平。OK 好啦，咁今次係問咩貨？今次問咩貨？係咪本地啊？係啦，好間住呢個本地貨平。呢個你咪一網打盡咯！你咁樣諗嘢嘅時候，係咪 ？OK 好啦。喂，咁即係外國人覺得我哋香港貨好平喎，好抵買喎，買多啲唔買少啲啊？多啲，咁需求嚟㗎嘛？頭先講咗需求嚟㗎嘛？咁你咪即刻知道個方向升定跌咯？升定跌？升，係啦，冇錯啦，平嘢梗係買多啲啦。但係呢個係其他因素嚟嘅噃，明唔明？你咁樣 set 曬個陣容，你咪唔會錯咯，係咪？升，好啦，咁個 Q 會點樣？都升，咁個總值會點樣樣？總值會點樣樣？升，係啦，咪答完咯已經，答完啦，啊咁樣諗嘢有邏輯嘅我哋。好啦，跟住啦，好寫咩啊？同一本國價格，外幣的升值導致出口量上升，出口需求曲線向右移。嗱，呢啲其實咧，我哋寫晒喺 symbol 都已經咧。一網打盡嘅啦，其實係啦，自己變翻細文字咧，好過佢下邊咁樣寫，唔使咁樣寫都得嘅。其實 OK。
好，因此本國貨幣計算嘅出口總值必然乜嘢啊？係啦，必然上升。好，幅圖點樣畫？畫埋佢，做埋佢。好，做晒佢，得唔得？好啦，我再講下咩功課做。好嗱，尋日咧就同大家講咧話，我哋嚟緊下個禮拜有測驗啊嘛，係咪啊？幾多個測驗啊？唔係3個咩？啊2個，係啦。OK 好驚啊大家係咪？好嗱，咁我知道咧，其實咧我哋下個禮拜應該做6堂嘅啫，係啦。咁我就同阿欣 Sir 商量咗啦。咁我哋咧就唔會測 past paper 住，我哋淨係測嗰個叫做貿易障礙，係啦，即係一個啫，一個測驗啫。OK， 所以我哋咧就變咗咧下個禮拜咧就可以操多少少咧喺呢1-2個月學嘅嘢，係啦。因為我改完第一國際貿易咧，其實今次嗰個國際貿易嗰個測驗咧就點啊？係啦，就好有挑戰性，係啦，好有挑戰性，係啦。咁我同佢欣賞，哇！呢份測驗真係好難改喎，呢份測驗，我改嘅時候都要即刻諗，我都要諗咗好耐啲嘢，係啦。咁啊，所以咧就更有挑戰性嘅時候咧，所以咧今次測驗咧嗰個嘅成績咧就好一般啦，就冇上次咁好啦，好一般啦，係啦。咁啊，我咧就決定做一樣嘢啦，俾翻你哋再做多次。我會講一講，我可能喺群組講一講啲要注意嘅嘢啦，好嗎？咁啊，今次咧冇咗嗰個past paper 嗰個測驗嘅時候咧，咁你哋做多次呢個，做多次呢個，得唔得？明唔明？係啦，你當係改正就好啦。咁啊，我想你聽翻群組啦，我會講俾大家知道有啲咩注意地方嘅，得唔得？而家開翻俾大家先。好，阿嘉怡。係啊，做多次先，好，再做多次。我會話俾大家知有咩注意地方嘅，有啲唔同嘅。我講咗俾大家知有咩注意地方嘅時候，應該大家咧就會知道嘅。咩啊？係啊，睇下先，都可以透露下最高分係幾多分嘅。好，透露下先。我最高分係32分，25.5分。最高分係32分，又攞25.5分，係啦。咁今次咧係應該係成績最唔好嘅一次，係啦，因為係少過一半人合格，咁樣咯，係啦。不過係真係有挑戰性嘅，我都覺得啊。我要再重申，係啦。UT 嘅國際貿易嘅題目係簡單過呢一個嘅，係啦。所以如果你呢一個都再改正翻嘅時候 OK 咧，咁就係好 OK 嘅，係啦。所以再講啦，嗰陣時啊，大家 OK 得唔得？唔批住，係啦，禮拜3先睇。咁啊，幾時測貿易障礙啊？我哋禮拜4啊，咁呢份工作就星期3。星期3嘅時候我哋對啦 ，OK？仲要做呢個，仲要做呢個，我會再交代下啲功課嘅，唔止呢度啊嚇 ，OK？好，好啦，好，goodbye ค่ะ ，OK， 好，唔該曬你。